我依家喺度進行緊光合作用，今晚你屙夜尿嘅時候就有光照亮你的路。老婆，你知道你用緊冷氣嘅話，就等於吸緊我啲血冇啊！你做乜嘢啊？呢個叫做一舉兩得啊！橫掂釣魚都要拎嚟解冰噶啦！依家我幫你降溫，簡直係天才啊！老公，你發一達啦？開晒咗屋企冷氣嘅？ No！ 我喺呢度儲緊太陽能。如果我唔用盡嘅太陽能嘅話，我對唔住太陽公公啊！係咪白家氣啊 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oyce 啊。太陽免費㗎，我慳電啊，記得嚟揾我啊！得萎縮啦，慳電又可靠。